有個問題啦，好似啲老師收到個學生打咗某個分，咁就派某個 grade 俾佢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俾某啲特定嘅 comment，which is 係呢啲咁樣自動 set 嘅。咁我咧就簡單做咗個 Excel 嘅表啦。咁你見到我撳 Control F3 咧。嗱，呢個表我之後就可以掉翻上網嘅，咁你而家可以睇咗先啦。咁我咧就 create 個表，呢個叫 data 啦，就呢個位啦。另外一個咧，我就整一個叫 criteria 嘅東西嘅。嗱，點解我整 criteria 呢個東西咧？就因為 instead of 你坊間咧成日教你點樣咩 if 咩嘢大過等於就出 grade A， 跟住然之後細過等於又出 grade B 咁樣咧。我其實個人就偏向唔用咁多 if then else 嗰類啲咁嘅嘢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我每次 if then else 咧，你見到呢度咧，其實我盡量只想做一次啫，我唔想做好多次。因為如果我呢度 if then else 之後，我隨時改咗呢度咧，譬如我唔叫做 D， 我呢個叫做 G，OK？咁你見到呢度咧個 grade 咧自動就同我轉咗到 G。咁譬如我呢度改翻，我唔叫 lots of improvements， 嗱我叫佢做 alright 咁，咁啊自動可以同我改晒啲 comment。我改翻呢度啦 ，lots of improvements。OK，that's why 我點解會整呢個 criteria 嘅 table 啦？嗱，其實好簡單啦，你見到我呢度啦，嗱綠色咧。都係慣性啦，就係我自己就會當係一個 input 啦。咁喺呢個 case 入面咧，因為係學生個分啊嘛，係咪？咁我就整咗個 validation 叫做 ODL validation setting， 我就只准佢入0至到100分嘅分數。OK， 咁因為你個分數我當佢係 numerical 啦。OK， 咁我就 base on 呢個分數咧，就出咗個 type。你留意到咧，我個 type 咧，我係 criteria 變到1、2、3嘅。點解我中意呢啲1、2、3咧？因為你其實1、2、3嘅時候咧，你喺度後面咧，你可以用 choose， 就唔用 if then else 或者係 index match 嘅。OK，which is 嗱，譬如呢個 type 1啦，嗱冇辦法啦，呢度因為焗住一定要用一次 if then else， 你見到我嗱，譬如咧呢個 result 咧。呢個分數係大過第一個 minimum 係0，細過 maximum 係20，咁咧就同我出 L3 即係 criteria 1啦。嗱，咁呢度啦，譬如我唔叫 criteria 1啦，我叫做11咁啦。你見到呢度咧，即刻就同我反映到出嚟嘅。Instead of 呢度我打咗做11咁樣咯。咁呢個就係用 criteria table 嘅好處啦。變翻做1啦，咁如此類推啦。2咁就點咧？就呢度啦。如果呢個分數係細過 L4， 即係21啦。大過 M4， 細過 N4 呢度啦。咁就同我出 L4 啦。如此類推咧，見到有3個 criteria。嗱，一般嚟講，其實 criteria 唔應該好多嘅。呢度變相我打咗一次啦。OK，if then 咧，即係呢個用 ifs 呢度啦。跟住然之後，你見到我打完晒之後包住呢嚿嘢。就出一個 if error， 如果我都冇答案，就同我出咗個 dash 啦。Instead of 如果你乜都唔出咧，就同你出0咯，好核突啊 ！which is 我就唔係咁中意用0嘅，咁樣區分開啦。咁跟住嗱，譬如我而家有咗個 type 咯，有咗個 type 咧，我就可以喺 minimum 嗰度揾啦。OK， 咁你見到呢度啦 ，index match 啦 ，index 後面呢度咧。你見到係 minimum， 即係我喺 minimum 呢個 column 嗰度揾啦，跟住後面 match 係乜嘢啊？用紅色呢一個1喺邊度揾啊？喺 criteria 呢度1、2、3呢個 column， 紫色呢個 column 揾啦 ，exact match 啦，所以係0啦。好啦，跟住都係 if error 啦，係咪先？咁好啦，佢就同我揾到個 minimum。嗱，跟住後面呢度其實可以同你掹咗佢。通常我咧揾到第一個之後咧，就可以 Control C、Control V。嚟到揾 maximum 啦，好啦 ，maximum 係咩？應該喺呢度揾喎，係咪係 maximum？ 換句話講，其實咧只需要改乜嘢啊？我只需要改 minimum 做 maximum， 後面嗰啲 match 咧都係用呢個紅色嘅 type 去翻紫色嘅呢個 criteria 嗰度揾嘅。咁啊，同我揾翻個 maximum 啦 ，Control C 去翻 grade 啦 ，right click formula。grade 係咩 ？grade 喺呢度都有喎，已經 define 咗啦。咁所以咧，我就只需要將 maximum 改做 grade 啦。
嗱，你見到我點解咁快咧可以揾到咧？因為我 name 咗呢個 table 做 criteria， 藍色呢度。That's why 咧，藍色 criteria 就係個 table name 啦，個 square bracket 即係個方括號咧，入面就係你嘅 column 啦 ，grade 啦，你見到呢度啦。That's why 你好緊要嘅，即係你點樣排你啲 table 啊啲資料咧，係緊要過你後面寫 formula， 因為你後面寫 formula 咧，要補救嘅時候咧就會好嘥時間咯。如果你編排得好咧 ，formula 就容易啲執啦。好啦，咁其實我都唔想要個 grade 係 G 啦，我想要翻 D 啦 ，OK， 咁就改咗呢度咧，你見到呢度 D 就改咗噶啦。好啦，咁 comment 嘅照翻主碗啦，抄翻過嚟啦，是但抄一個 cell 啦 ，right click。formula 嗱 comment 應該呢度嘛 ，based on 你個 type 或者 grade 嘛係咪？咁我睇住呢度啦。嗱，譬如我唔想 based on 我個 type 啦，我想 based on 我個 grade 都得嘅，冇問題。咁我咧 index 後面呢度咧，我就唔係揾 grade 啦，我要揾乜嘢啊 ？comment 係咪藍色呢度 comment 啦？嗰個 match type 係咩啊？嗱，譬如我當我唔用 type 咯，當我用 grade 啦。咁 D 應該喺邊度揾啊？應該喺 grade 呢個 column 嗰度揾，係咪？咁啊改咯，改做 grade。咁啊一樣同我揾到呢度嘅 lots of comments 啊咁樣咯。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based on 你嘅分數自動 generate comment 嘅一個 Excel table 咯。咁你就可以自己加加減減啊，自己改啊咁樣咯。好啦，咁今日係咁多先，拜拜。